之初俾蚊咬咗嘅，無緣無故身上有一仆仆嘅，同埋呢度痕嗰度痕嘅，唔好搽第一面啊！連阿梁仔隻狗用咗都會好嘅苗之初，你哋身上啲腳啊有菌菌嘅啊無名腫某毒某嘅，你哋想唔想試下呢個苗之初？呢個苗之初我好耐冇賣過噶啦，而家剩翻68份庫存，19蚊9，4支。一支、2支、3支、4支，有冇人用過呢個苗之初嘅？用過嘅，你可以試試佢，係咪？呢個好非常之好耐都冇用啊！鳩柒啦，真係好撚柒用，真係好鳩好用，真係好好用，好唔好？得68份，有人用過嘅可以連上嚟分享下。雖然冇禮物，因為呢個品牌方呢冇禮物嘅，已經將呢啲呢啲利潤呢打晒喺19蚊9 4支5蚊1支都唔使。你話係咪好勁用？阿嘉文姐嚟，我連你上嚟，連埋呢個叫新米嘅，連埋佢。好嘅，呢個真係超好用啊！小燕子都係連佢喎。連埋個小燕子上嚟，未有禮物㗎，你哋咪問我住啊！我話俾你知啊。點啊，小圓？好唔好用啊？呢支嘢？喂，真係好鬼好用嘅。譬如咧，你啲瘡咧爛咧，譬如邊度爛咧，一搽咧佢就結焦㗎啦，第二日。好好用嘅，特別蚊釘啊 ，Ivy 你講下好唔好用啊？好好用啊！因為我之前咧上2個月咧，我全身出晒紅疹啊，就爛晒衫都着唔到噶。咁但係我真係諗唔到方法喎。但係我用呢個苗之初搽好晒我啊！你問下梁仔隻狗啊，你叫佢問下梁仔隻狗啊。你問下梁仔啊，我暗叫佢落過2單噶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你可以問下梁仔隻狗噶。我買咗4份啦。哦，你大比乸都得啊！你啲大比乸，大比乸好選啊！係係啊，佢藏咗上去咧，涼浸浸好舒服又平，我都買咗2、3單喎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我都話俾你知啦，隻狗有事，隻貓有事啊，同埋咧，你哋屋企咧啲豬乸、豬公有事，你都可以平平地濕你可以亦都可以試下，你感受一下。咁佢全部都係中草乜嘢藥提取嘅，好鳩抵啊！總之好用啦，香港買個特效膏都要60幾蚊啦，我唔講落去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阿卡文嗰度嘈啊啦，咁我而家 cut 咗佢落去，仲有邊個人用過嘅話鳩柒俾我知嘅啦，唔係講笑噶啦，賣完啊就冇鳩柒噶啦，好好用。我講下我呢個可以啊，開開心心你可以試下佢嘅。哇，小袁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即係我家婆佢有嗰隻牛皮癬搽咗都有用噶喎。我就係啦，我呢度就話牛某皮某啊啦，你睇下啦，我就係啦。係啊，得噶，搽咗真係。嗱，呢度就係啦，但係佢唔係話點樣啊，佢係治標唔治本啊。如果牛皮癬乜嘢嘅話咧，你經常你要準時瞓覺，唔好捱夜，因為佢係叫做神經性皮膜炎啊，你就唔可以咁樣嘅。係啊，你可以嘗試下噶，我都話你做乜鬼啊噶？阿梁仔，你問下佢有冇庫存先，冇庫存啊。冇庫存啊，得68份庫存咋。嗰個苗之初都好啊，我老公嗰啲癬啊，買幾十蚊嘅膏搽唔好啊，我搽一次就好咗啦。嗱，個苗之初你睇下阿梁仔，你幫我問下佢可唔可以上到50份或者30份嘅？生咗好多癬啊！嗰啲倒池下邊嗰度啊，好多癬啊，搽一次好咗。佢話我話咁快好嘅，咁啊，買幾十蚊嗰啲膏搽唔好啊。佢話唔信啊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可以試下佢涼浸浸嘅搽咗落去，如果你行到好舒服嘅，佢話好涼嘅，好舒服嘅咁啊。小遠啊，你呢個係咪真係你去咗浙江翻嚟之後先有個優惠啊？係咪？呢個係苗之初嚇，苗之初佢而家剩翻12份，剩翻12份，你拍咧就拍埋佢啊！好多人買㗎，我同你講，19蚊9 4支啊！你買嚟蚊叮蟲咬你都抵啦。嗱，我唔買呢個嘢㗎啦。我買咗2、3單數。你買到3支，俾我媽媽用咗2支。我話俾你知，剩低1支喺屋企，啱啱我老公生癬，搽好咗。佢咁鳩抵，我都話俾你知，佢咁鳩抵咯，19蚊9咯，4支咯，嗰個軟膏咯。你唔買嘅話，你買嚟做乜鬼啫？係咪先啊？買嚟開門口你都抵啦。幾多人蚊叮，幾多人蟲咬啊！